糧我都要出嚟頂你啊，綠茶！過嚟嘅我話啫。太嘢啦！我都係受害者，我都係弱小㗎。點解你哋個個都你弱你你係受害者啊！人哋老婆都未係受害者，你係受害者，講到咁好我點解聽，唔係受害者啊？我唔知佢有冇同佢老婆講。咁借錢使唔使問過兩個人啊？你冇錢住乜 Q 月子中心啊？肯定要啦，肯定你要同表哥講話，你同你老婆商量下，哦，佢兩個商量好，佢阿表嫂出咗聲，你就可以，人哋先俾你就冇問題，人哋就冇意見。你依家就係你私自問人哋，人哋老婆就係有意見。咁佢兩公我話你知，啊！我依家都係懷孕剩6、7個月，我都係一樣去做嘢。你點解唔可以做嘢咧？咁你條件可能冇咁好，咁我都幫唔到你㗎你要條件好好啊！你要人哋施捨俾你，你仲好。咪係咯？你要人哋施捨俾你喎，我唔係施捨㗎，唔通我唔嚇！住咩？你要人哋施捨3萬蚊俾你坐月子中心啊？咁如果我唔住嘅話，我到時身體唔好，咁點算咧？邊個咪孭撐人身體唔好。冇錢點解要住啊？我真係頂佢啊！怕你。你身體唔好，人哋身體好咩？人哋標嫂個做咗宮外孕喎，嚇人哋唔使坐月，人哋唔使保嘅咩？得你隻身體咁矜貴啊！咁佢啲小月啊，你都黐線嘅真係啊！小月我係頂你都唔得咧，你同阿彪哥親定佢老婆親啊？去坐月子中心啦！咁我坐月子中心啊，我都為咗我個仔好，為咗係啊，我以後咁佢大把朋友親戚啊嘛，為咗你表哥好係嘛？唔係，我為咗我自己係咪為啫嘛咗。你表哥好啊？為咗你隻仔，難道人哋咁多人唔去月子中心坐唔好月㗎嘛？咁我當佢係唔知幾多親大佬人都冇去月子中心啦。咁你哋俾唔起，唔等於我俾唔起噶嘛。嗱，你有咩錢俾得你起啊？俾得起問人哋攞錢啊？句都話你俾得起，問人哋攞錢啊？你係啊？唔係你自己功勞啊？唔係你自己打拼出嚟嘅，我啲係靠自己打拼出嚟嘅。點解你哋咁惡嘅？我老公打我已經夠慘噶啦，你哋而家仲喺度鬧鬼我。我真係頂唔順啊！話俾你知呢個人，我真係但係你老公頂唔順啊！打你啊！你呢啲咁嘅人啊，去拗佬啊！唔係啊，上面咪佢冇老公㗎，佢係小三嚟啫嘛。佢老公好食懶做，上次佢講過嘅。我表哥我第一次連講話佢老公，上嚟嘅，佢冇表哥老公講話㗎，佢老公好食懶做。唔係啊，到我講佢係小三一句未啊，小㗎。燕姐姐，誒你好，你哋你好。你好琴日個阿表上嚟，佢唔係前日嘅時個阿表上嚟，佢唔係話呢個佢老公係個係戰友嚟嘅，佢老公係唔係話病死咗嘅咩？咩唔係呢個係老公病死咗啊？佢大佬病死咗係佢哥咋？啊！佢唔係話佢呢個女仔嘅老公係病死咗嘅咩？佢老公下邊嗰個你聽到烏蛇蛇烏啄啄嘅做乜鬼你？係咁咪咯佢前日上嚟，佢話佢老公係死咗嘅，佢大佬死咗，佢大佬死咗啊！佢阿哥死佢大佬啊！咗。佢大佬啊！佢大佬，明知你自己個老公都係咁啦，仲要同人哋生細路仔喎，冇錢就冇養，冇錢就冇生啦，好心理。係啊，你哋呢班阿姨啊，你哋覺得個心，你咩阿姨小三？你咁樣蝦我呢個個仔，你綠唔茶你啊！咁你哋班阿姨啊，咁你哋呢個年配阿嫂啊，你叫你老公帶呢個做細佬哥去驗下啦，小姐姐，係咪真㗎啦？係小姐姐，唔好叫佢叫我哋做阿姨，我哋叫靚女。我唔明你哋啊，唔通冇銀紙就唔可以生仔咩？你哋即根本係睇唔起啲窮人，你你哋阿姨小三啊？咁阿姨啊，你哋一個靚女啊叫。講，我我都係唔係靚女啊！你哋點樣唔係唔俾你生，你係你自己同埋你老公有錢，你就可以生。即使你冇老公都好，你自己身上有錢你就生，唔係要去靠人哋俾錢你施捨你去生仔。呢個係一條生命嚟但係㗎，你個仔要人哋養到18歲啊？你哋係咪要人哋養到18歲啊？我想問下你哋阿姨啊，你哋有冇人性靚女啊！呢條命嚟㗎，你哋點解可以咁好生啊？阿姨，你哋睇唔起人啊！哎，我就睇唔起你啊！
我係睇唔起小三啊！你我就係睇唔起你啊！咪係咯，小三呢個仔絕對係呢個姐姐個老公生嘅，冇可能俾3萬蚊佢坐月，每個月又俾3000蚊仲要俾伙食佢，每個月俾3000蚊伙食費。大家都係窮人嚟㗎，點解你就睇唔起窮人？我都有聽。好窮啊！你窮又問我人哋老公攞錢㗎？唔係窮人喎，係你哋係啊嘛，咁你哋都係窮人，加上你哋都係女人嚟㗎，點解你哋我係靚女啊！如果你哋可以咁下巴輕輕咁樣輕描淡寫咁樣，就叫我如果好心嘅。如果我係嗰個標嫂，我早都已經定煲你啊！話你知當口當面拍2巴你啊！拍兩巴唔緊啊！我扯開佢隻西啊，塞啲胡椒粉落去啊，再揾隻高踭鞋拍佢啊！小圓姐姐啊，你睇下佢哋啊，佢哋啲阿姨啊，點解可以靚女啊叫？我唔明啊！你哋班窮人，大家都係窮人，點解就睇唔起窮人咧？你就窮小三。喂，你窮定係我哋窮啊？你窮定係我哋窮啊？你要問人哋伸手攞3萬蚊去坐月子中心啊？我哋啲唔使去坐月子中心嘅。邊個窮啊？仲要問人哋攞3萬蚊去養細路仔啊？佢3000蚊生費都冇啊！咁你哋唔係窮嘅話，點3萬蚊坐月子中心，仲每個月都要俾3000蚊佢作伙食費喎。佢話乜嘢？老公都未做得到啊！直接俾自己嘅老婆都未做得到啊！唔係啊，呢個飛刀，你等等我啊！啱先上邊嗰個話，佢好似講咗一句話：你哋唔係窮人，點解你哋連月子中心都坐唔起啊？佢話：呢佢咪妒忌我咯？咁你哋冇銀紙，使乜妒忌你啊？使乜妒忌你喎？因為點解你哋係咁話我坐月子中心？你哋未坐過月子中心好舒服㗎，又有人照顧住好。你冇錢坐乜叫月子中心啫？你冇錢攞咩嚟去坐啦？家攞人哋嘅錢去享受你自己啊？你咪冇腦㗎，真係啊！我唔係享受啊，我只不過覺得唔係享受做咩啊？唔想享受啊，喺屋企咪得咯，自己照顧細路仔咪得，使乜人哋照顧你啫？咁啊，彪哥叫我坐，咁彪哥叫我坐，我咪坐咯。叫你彪哥你唔好再講彪哥啦。係啊，我去生細路仔㗎。彪嫂喺咪度啊？喺度。係咪你同你彪哥生到個仔啊？你哋點解可以咁樣講㗎？喂，生仔啊，咁我享受啫，我又唔係去同受。你冇叫阿彪哥啦，你冇叫阿彪哥啊，叫阿表哥啊。阿彪嫂，標得啦，叫標得啦，叫標得唔得啊？咪啦，阿彪嫂，彪嫂，係我親大佬係嚟你嘅阿表哥啊，唔係阿彪哥啊。等睇一插先啊，唔好意思。死咗㗎啦！睇一插先，唔好意思。你講。係我阿彪嫂啊，彪嫂係啊你去咧攞個 BB 去同你老公驗下，係咪你老公嘅？絕對係佢老公嘅。咁係啊，冇拆100%係佢老公嘅。冇拆嗰啲錢啊，去演下佢啊，要你老公啊淨身出戶啊！如果係嘅話，佢之前俾佢啲錢攞翻晒翻嚟啊！嗰日你老公我而家就喺度追緊佢咯，話去演嘅喎，寫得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嘅咯。 100%係佢老公嘅。唔係我老公嘅，我老公嗰份人係好老實嘅，就係蠢嗰種嘅，明白未啊？先至會俾佢呃到啊！人哋啊，勤姐都你去驗下啦，試下啦。唔係佢老公真係蠢啊！講真係好蠢，唔係講笑嘅，真係好似老實燉過嗰種嘅，福壽郎即係佢哋話即係擔屎都唔偷食嗰種人嘅。佢真係唔偷食，你叫佢食，佢絕對會食。如果喺以前咧嗰個病聲嘅年代啊，即係好似一萬唔怕，自怕萬一。我話你知啊，好似喺50、60年代咧，帶住槍仔去飆嗰啲日本仔嘅時候咧，應該咧，如果領導叫佢你冇你老食屎，佢一公同埋佢定會食屎。一次中咗招咧，就咁簡單咯。你估啫嘛？你出句聲啦！佢哋咁樣話彪哥啊，話佢叫佢食屎都食，點解你唔出聲啫？你話佢哋嘛？你都唔維護自己個老公嘅。幫你叉我小三，係老實，但係我唔想我老公俾你繼續呃落去。咪係咯？我幾時有呃我維護咪得咯嘛？我話俾你知，你維護你個彪哥啊！阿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呢個阿彪嫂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如果佢咁樣去同你哋講嘢咧，我覺得你應該氣到半死啦。如果你同佢咁樣去講嘢嘅話，我諗我都打腫咗佢嘴啊！直接去到月子中心攀2巴佢啊！佢平時佢平時係咪咁樣講嘢嘅彪嫂？所以佢成日都喺我老公面前喺度含苦含忽扮晒嘢，所以我老公咪崇勢佢咯，我死蠢咯咁係嘛？
我冇啊，我喂幾時有啫？我冇啊，我知你。佢係咪咁講？阿彪哥啊，我冇咗錢啊，可唔可以轉啲錢過嚟俾我用住先啊？細路仔冇奶粉食咧。唔係啊，B B 冇 BB 卜唔到上奶啊，彪哥你過嚟啜下啦。嗱，呢個好鳩核突啊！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嗱。